Hello，我係阿同小同人又翻到嚟啦。今日咧係又撞龜日子嚟啊！上個星期六咧係走咗一隻，今日咧係又撞多一隻。我估計係逢星期六嘅咧係日日有龜死嘅，係咪啊？我覺得呢個係啊，又係佢啊！我哋頭先咧係行馬路嗰時，我準備拍片，係我整啲係拍片嘅預備嗰時咧，無厘啦間係準備撞車嗰時，我再醒多一下，我即刻係望住呢邊，再搭住一話，喂完之後咧，係我話傻㗎。上次咧係好似頭先咁樣，不過唔係過馬路。好似上次冇呢啲雜草啊，係咪？係咯，咁多嘅。今次咧唔可以再行呢個咩馬咪係嗰個咩樓梯口嗰個位。我唔想再穿啦，我再穿啊我會死嘅。直接嗰邊係跨眼啊唔該。行山都你哋係咪睇到係好似由上至到係由下至到上咁樣拍咧？因為係咁樣，係原因得一個係我揈鎖匙一揈下咧係翹住支線啊，係我咁樣拍咯。穿過去。有樹枝，不過一扎好難。哇哦！好大！好，開始撞龜。哇！有蚊！哇！咁大隻蚊嘅？我屌！唔好激入佢啊！嚇走佢咯！又係觀眾咧，有機會睇唔到㗎。今日咧係撞龜嘅日子啊！好大隻蚊！撞龜嘅材料咧，就係有兩個人啦，有兩個人啦，有一個龜啦，同埋有兩把間尺，又係避免咧係污糟咧，係大支水，係。支水喺度。有支水喺度，係。好，開始。好似咧係咁樣依面嘅。係啊，我認得依個。依邊啦。
差唔多。都等等。呀，隻龜喺依度。上個禮拜一係好似依度。哇，咁多嘅，大佬，喂，大佬，好得啦。哇，飛得咁遠嘅。飛得遠。撞龜變成咗係玩嚟。好得啦。揾咩？哇！你睇下，你睇下。哇！好多泥啊。係啊。揾個樹枝咯。太短啦呢啲，上面嗰啲長啲啊嘛。你拎住先啦咁。我小心。依度。喂！啊！都洗手啦。係嘅，你幫我拍住啊。怕唔好怕我自己得㗎。我怕你點樣拎啊？係喎。咩係我啫？係我黐線喎，點解咧？係我都需要呢個時間錢。唉，今日俾我做乜鬼啊？傻咯。靚仔嘅。扯旗。係咪依邊啊？揾嚿石，啱啱。邊？頭先掛去邊度啊？頭先係有嚿，死我都唔記得咗添。就係拎住咗啊！不過咧係需要揾呢個咩啊龜好似依度啊，係咪？依度得啦。好，好多泥啊！好，擺佢啊！好，得啦。哇！咩事？上次嗰隻龜嗰個。撞龜呀！係咪啊？係啊，上次用呢個袋嚟擠嘅。拎住。百分百係。係咪？係我唔敢拎啊！依家係咪啊？拎唔拎啊？開睇下。好，割開。又係案發現場，有個死屍龜，係上次嘅，係咪咧？係咪呢個盒啊？係啊。一個上次嘅，係咪上次再上次？朱古力盒嚟嘅呢個係。上次再上次嘅呢個。俾人破壞咗啊個墳墓。我記得前面係有花㗎，個墳墓俾人破壞咗。隻龜唔知點嘅。
咁開啊！你睇先，我嘅方法。我依邊開啊，依邊開啊！一個案發現場係上次再上次個龜。係啊，我仲記得係依個，係啊你最後一粒係食完嗰時，好似隻龜已經腐爛晒，我睇到個殼，兩隻都已經腐爛晒。呢啲係佢啲血嚟嘅。我都聞到啲味嘅依家。係啊，真係係依個龜啊！案發現場，即刻冚埋又唔該，係我頂唔順啊！喂！俾人破壞咗啊個墳墓！再掘啊！邊個咁多手啊？係夠膽整我啲龜？俾我知道係邊個玩嘅，估係會死緊。肯定喺呢個片度。啱啱好啊！我依家拍條片係證實咗呢個係有人破壞咗呢個墳墓，係有證有據啊！我知啊，電影啊嘛。又係對住係某一個人，係其中一個反講係有機會睇到嘅呢個。哼！睇到我哋睇到我讀出嚟。你照直講啊！講啊！嗱，如果咧邊個破壞我隻龜嘅墳墓嘅話咧，嗰個人可彈出嚟。係啊！我仲有啲話即時賽，即時我唔係現場拍㗎。睇完電片我彈出嚟，我會同佢算賬嘅。又係彈出嚟咧，又係我會建議你咧係去，我會建議咧係去呢個案發現場嘅一個地方，係案發現場嘅呢個地方。好，哇！係咪再咩啊？再講。都係擺。依邊？好。哦。哦。位置唔好係。啱啱嘅位置。係。啊唔係喎，係擺錯位喎，好似依個喎。好似又係我頭先咧係好似上次最初咧係擺依個龜嘅，好似係咪啊？第二次係依個，第三次咧係依個。唔係第一次依個。係依個。兩隻㗎嘛。啊係喎係喎。第二次一隻，第一次依個。第三次依度。啊係啊係。講翻頭先嗰個意思，好撚嘈㗎嘛。好。又係依條片咧得咁多啦，係勁緊啲愛同埋支持我啊！再加埋係犯人，係又係地點咧係案發現場。啊地點咧係案發現場啦，係幾多點嚟咧？係係下一條片係話俾你聽啦。得咁多啦，係勁緊啲愛同埋支持我啊！拜。